片咁搞笑嘅？唔通邀请我玩游戏？有好嘢计益我好姊妹，你当关啦。我今日终于请到我嘅海关好姊妹咩灯关同我一起玩游戏。头先咧，你知唔知啊？我收到一张神秘嘅卡片。我知道系咪玩鱿鱼 game 嘅姑妈？唔系，我哋玩啲更加劲嘅 game， 我哋玩水鱼 game。咩叫水鱼 game 啊？玩咗你咪知咯。好啦，嚟啦，我哋玩游戏啦，就系情景二选一。你话玩水鱼 game 嘅，因为我冚到你呢条水鱼落搭咯，睇下边个系水鱼。好，问题。大方定话系你美腿？美腿，美腿。记得我有犹豫啊。美腿，我知点解你拣美腿。点解？因为你已经有大方。唔系啦，即系如果你俾我拣啊，即系都系嘅。咁但系我觉得，即系好似即係美腿都好靚嘅，我唔知啊。我覺得著衫美腿會個比例上高會好睇啲，因為有時咧，我覺得比較豐滿嘅人咧會冇咁型格咯，我中意型格啲咯。即係唔係？我覺得啱啱好，啱啱好 OK。即係好似你咁，啱啱好OK。好，第二條，口臭定係無恥放屁？口臭。口臭都是口臭，好啦，口臭啦咁。喂，唔使跟我。咁你解釋啊？你解釋邊個 ？OK， 因為咧口臭咧，你唔講嘢咪得咯，或者你可能用啲漱口水啊咩，即係你一定有方法解決嘅。但係你無恥放屁，唔通你行出街？你行出街，如果真係口臭，嗱你起碼行出街你可以唔使講人哋唔知你口臭嘛。但係你無恥放屁，你行到同埋而家戴住 mask 其實冇人知道係咪？即係食嘢都自己剪個窿喺個口罩度咁啊。係啦，咁你諗無恥放屁，你去到邊度人都聽到你講。你有冇聽過一個字叫做響屁不臭，臭屁不響？咁喂，咁即係你行到去邊，人哋都覺得好臭好臭好臭。我 keep 住喺噴香水咯。宁愿单身一世，定系有得拍拖但一直分手？我拣到单身一世，我都单身一世。你讲先，因为我太中意 me time 啦，即系我好识得同自己玩嘅，即系我系由细到大咧都系会中意自己一个折嚟折去咯，即系可能去嗰度又去跳下舞啊，去嗰度又玩一下唔知啲咩运动啊，即系好得自己，好得自己，即系我自己都唔会怕闷咯，即系我可以自己坐喺一间餐厅度即系打等好耐。我都系喎，耶！我發現即係傾傾下咧，發現同 Mandy 都即係有時都有啲共通之處，因為之前我記得同你拍劇對上嗰套劇就已經係抉擇男女啦，係，但同埋仲要冇乜對手戲，其實都冇乜認識你呢個人，咁今次就叫做即係叫做有啲對手戲，有啲合作啦，係嘛？就發覺原來兩個都係傻嘅，係同埋兩個都好急性子嘅。是不是？同埋即係有一有少少事咧，就點啊點啊，哎呀，快啲啊，點啊？OK， 好，咁我就講埋啦，點解即係揀單身一世？你諗下，拍拖無止，每一無止境地分手係一件幾痛苦嘅事，不斷係咁 hurt 啦，俾人不斷咁樣受傷害，咁我不如唔好墮入呢個戀情，咁反而仲自由啦，係咪啊？係，好 next， 想要一個靚仔但臭嘅男朋友，定係醜但好香嘅男朋友？一、二、三，靚仔但係臭，臭但係香，唔係醜樣但係香。你講先。因為你臭咧，你可以用方法去撇咗嗰陣味，或者幫佢醫翻好嘅，但係佢都係一個靚仔啊！但係你香嘅一個醜咧，即係除非整容啦，係咪？我因為我覺得我自己本身咧對香味咧係好敏感嘅，即係我自己係對一啲即我會覺得咧，即係我中意嘅朋友啦，或者同我對得上嘅人咧，我覺得嗰陣香味係會吸引到我咯，所以我覺得我會好似汪汪咁樣咧，即係會聞到陣味，我會好吸引我。係咩？我冇咩味嘅喎，我唔擦香水嘅喎。你冇臭狐好。要唔要聞下呢度？寧願要1000萬現金，定係100,000蚊嘅月薪工作？
好，一二三，就慢慢做，一千萬千金。我解釋先，因為我覺得我會喜歡一個穩定一點的收入啦，即是因為如果我突然之間有一千萬的話，我可能我很快就會使完。如果我不會，你使去哪裡啊？你會使去哪裡？我很想知道，大家想不想知道如果黃志文有一千萬他會怎麼使啊？我真的有想過，我會買一個，是不是好突然之間很理智，我會買一個小單位來做一下投資。那 OK 啦，那不是花錢啦。又是的，想想下都是啦，所以為什麼我會選一千元？你很精明啊，你精明思考，當然是不是精明的投資者就慢慢滾大夠錢。是啦，即如果你一次過有一千萬的現金，你可以拿去投資很多不同的東西，即你那塊數夠大嘛。但是如果你每個月都只有十萬，那你要慢慢儲，又不知道要儲多久。即好像你所說的，你有一塊錢，我買樓又可以，我去投資一些很穩陣的基金又可以，即你都可以有一個長遠的回報。哇，理財好有道啊你！跟我學嘢啦，咩都關，講笑啫。繼續，你寧願被愛定係愛人？其實呢條反而有啲難答。大家 dead 咗 air 啊！我揀到三二一，愛人。哎呀，我其實我好想揀愛人，但我又好想要被愛的感覺啊，係，即係好難揀，好難揀。即係因為其實我覺得你好愛一個人，其實你揾到一個你好愛的人，其實係好難嘅。我覺得即係人望人人海茫茫。但你找到一個你真的你全心全意愛他的人其實是很難，但是你被愛那種感覺又很正。是啊，但我是那你真的是什麼選什麼？你還沒答我阿美想過一下我崩潰我選愛人 被愛啦，是不是你選被愛？好啦好啦，被愛啦。我知道你很愛我，因為被愛，我想是不是好像被人即是怎樣說啊，懶一點個人可以其實我又從另一個方面想的，即是為什麼我選愛人呢？因為即可能以前小個的時候就很希望有被愛的感覺啊，即覺得被愛的感覺很好，即好像你說的，但是當你人大了，其實即我覺得懂得去愛人的是另一個層次的東西來的，同埋你懂得去愛人，不是只是講緊你的對象，你是可以愛你身邊所有的人，你可以那份是大愛都可以的，所以我會想學習去懂得怎樣去愛人咯。好知性啊，姑媽，唔係即係你咁愛你嘅，你嗰個情人叫咩話？咩表叔叔啊！你真係好偉大啊！唔怪得知你咁識揀啊！梗係啦，我成日睇我睇內涵噶嘛，太好啦，真係偉大啦，係啦。不要以為我這麼容易就放過你，雖然是二選一問題，其實呢我就終極問你一個二選一的問題，你有沒有試過人生當中有一些 moment 你是覺得人即活了這麼多年人你是最難抉擇的事情，二選一，最難抉擇的二選一的事情。我而家都有選擇困難症啊！我諗唔到，我諗好多成日好糾結噶，會。例如咧，例如咧，例如啊，我諗可能其中一個可能人生上面就係諗到底我，因為我唔知道你知唔知道我以前曾經係做過空中服務員，哦，做過空姐，我連唔知道㗎，唔知啊，即係我以前就會遇上一個問題，就係到底我係揀穩定收入嘅。做空姐好啊，繼續定係翻翻學校度讀書？哦，唔怪之。咁頭先有條問題咪問咩一千萬現金定十萬蚊月薪啊？你話想要一個穩定嘅？係啦，但係嗰次最後我係揀咗
我讀書，即係我去翻返去演藝讀我自己中意嘅戲劇嘅。但係嗰個係我真係一個人生好大嘅一個嘅抉擇，因為你知道做空姐或者有時你即係一份 full time job， 你係好穩定啦，有得可以去旅行啦，又唔差啦人工。咁你又即係我又貪玩啦，中意飛嚟飛去啦。但你一如果你讀書嘅話，你就要又要使曬你啲錢啦，又要冇收入啦。即所以不知道怎樣怎樣是啦，但到最後我都是選擇了做自己喜歡做的事咯、即真心喜歡的事就是演戲，就是演藝。我覺得你沒有選錯啊。是啊，好在咋，即我同埋我會覺得我會幾相信直覺嘅，即其實有時你去面對啲選擇嘅時候，你係唔知道邊一個好，其實亦都冇人話俾你聽係邊個選擇好，但係我會諗，我會相信自己個直覺咯，即個直覺就係、是、其實你本身已經諗咗嗰個答案，但係你係想別人哋身邊嘅人去 support 你啦，或者其實你唔夠膽去做啫，純粹係，即譬如可能如果你俾你揀，哦，我繼續做空姐，但係可能你會feel 到，我可能會有啲唔開心喎，或者唔係好想喎。咁但係你又會覺得我考慮錢個問題喎，係咪？即可能好多呢啲嘢，但其實你係真係想做另外嗰樣。係啦，其實你內心好清楚知道自己，我係已經揀咗，不過你係需要身邊一啲人去俾啲鼓勵，去俾啲 support 你，好啦，好啦，而家繼續支持你，繼續支持 Mandy。咁你咧？咁你嘅人生面對最大嘅難題係咩咧？選擇、我人生最大的難題其實我覺得跟你差不多，因為大家剛才一直在想的時候，我都在想、其實我自己面對過什麼事很難抉擇、其實真的很類似，就是即如果大家知道我是其實18歲開始做、做 model 啊，即做模特兒，那那時我就剛剛讀完書，那我就在想我應該繼續升學啊，還是我應該去做模特兒這個行業呢，這樣、其實我那時是想著如果我繼續升讀上去咧，我係會想做呢一個社工嘅，即係我第時想做社工嘅。其實，即係呢個係冇係，即係其實係冇咩人會諗到我會係咁諗啊！即係唔係叫懶啦，即係人生即係覺得好似好有意義啊！即係可以揾到錢，又可以幫到人嘅，因為義工係揾到錢噶嘛。咁我又未有錢喎，咁我咪做社工咯，即係又可以有一份工，又揾到錢，但係又可以幫到人。咁但係。即都掙扎了很多，我究竟應該怎樣，但我又開始做了 model 之後，我又覺得咦，好像對這件事很有興趣、即對這個行業好像很有興趣，我發覺原來我都挺喜歡影相，即被影，即什麼都好，即我覺得都因為我由細到大我都知道自己是一個不會坐在 office 的人的、即很清晰的、即有些人說、沒所謂，我最重要的工作穩穩定定、但是我由細到大都很清楚我是要第一不可以坐 office 啦，不可以對電腦啦，不可以對數字啦，很清晰的、即要是有很多多元化的工種的，我都是有類似這樣的情況，就最後我就覺得都很有興趣，我又不想放棄，就之後就繼續做下去咯、就選了幕前的工作，是的，那你的選擇都很對、其實我有時候想起我都覺得，如果我做社工又會是另一個怎樣的人生呢、所以人生就是你每行，即係你一繼續每一次向前行，其實都是要選擇 A 定 B，A 定 B， 一路咁樣西，一路咁樣去行，係咪啊？即係所以其實就係、是，但我會覺得無論你揀咗邊一個都好啦，我覺得只要你揀咗樣嘢，你就 stick with 嗰樣嘢，你唔好猶豫啦，就勇往直前咯。即係雖然係老土，但係我會覺得。你揀了你就不要再望翻轉頭，覺得點解我會揀呢樣嘢？你應該去全心全意將呢樣嘢做好咯。係啊，所以我而家就全心全意將呢樣嘢做好啦。好好啊！耶、yeah, yeah. ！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多謝你啦。好啊，多謝你啊，姑媽，多謝你啊 ，Madam。好啦，咁啊，大家如果都中意咧，今日我請 Madam 上嚟嘅呢一條片咧，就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我嘅 channel 啦，記得啦，下次有機會再一起玩。好。請呢條水魚上嚟一齊同我哋玩水魚遊戲，拜拜，耶！